個焗爐一用嘅時候咧，佢有個氣流咧對流嘅。咁個對流喺邊個位置咧？就喺呢度，見唔見有個網塞晒？如果你唔理佢咧，部機就好易過高溫，就會又要請師傅噶啦。所以呢個嘢咧，你就揾吸塵機索佢，索到啲窿窿咧冇晒，見唔見啊？雪櫃都係嘅喎，雪櫃咧佢有個對流咧喺個頂同呢個底嘅，咁變咗個雪櫃都有呢個叫做咩個出風口嘅。係 OK。咁啊出風口咧就你可以選擇睇下先，我有時會係唔好住。我有拆過呢條。有拆，如果你唔拆都得，好耐唔拆直接喺吸塵機。照拆咯。照吸可以唔使理佢嘅。我都洗埋下邊。嗱，睇住咁樣吸咧，就會搞掂嘅，見唔見啊？嗱，見唔見啊？咁嗰部機咧就會當你焗嘢嘅時候咧，佢就個空氣一會好啲，咁你部機會再長命啲。哦 OK。雪櫃都係。雪櫃都係。係啊。